喂，做乜唉聲嘆氣啊？我廣州嗰個表姐啊，佢之前嚟澳門嘅時候買咗隻錶喎，點知咧佢翻到廣州開箱嘅時候咧，先發現個錶殼啊，嗰個顏色一笪一笪喎。佢咧諗住寄翻嚟俾我，叫我幫佢去退貨咯。但係我又唔係佢本人，我點拎佢退貨啊？哦，唔使煩惱嘅，其實你表姐都可以自行去解決噶。當旅客咧喺澳門發生消費爭議咧，都可以先向消委會投訴。如果雙方未有和解共識，下一步就可以透過跨域調解或者係仲裁處理。但是我表姐是內地居民嚟嘅喎，咁佢都可以向澳門嘅消委會投訴嘅咩？梗係可以啦，只要喺澳門如有消費爭議問題啦，消費者都可以向消委會尋求協助，亦都可以提出以調解或者係仲裁嘅方式去解決爭議。等我睇下你表姐嘅錶喺邊度買先。哦，嗱，呢間店鋪咧就係加盟商號，係必須接受消費者提出以仲裁方式解決10万澳门元或以下嘅爭議，咁就建議你表姐先向澳門消委會尋求協助啦。但我表姐已經翻咗廣州啦，短期內佢都冇可能再放假嚟澳門，咁佢又點參與仲裁或者調解呢？放心啦，據我所知咧，目前澳門消委會同大灣區等內地消費者組織已經簽署咗合作協議，可以為旅客提供跨域調解同埋仲裁服務，即係旅客唔使親身嚟澳門，都可以透過居住地嘅消委會遞交申請調解或者係仲裁文件，以及喺當地消委會辦事處採用視像會議嘅形式進行跨域調解或者仲裁噶。哦，原來澳門同內地嘅消委會仲有呢一方面嘅合作，可以為旅客提供跨域調解同埋仲裁服務。誒，咁呢一項措施真係唔單止降低咗消費者嘅維權成本，而且仲可以更完善咁保障旅客嘅合法權益，令旅客喺澳門嘅消費都可以更安心。等我即刻同表姐講聲先。仲有啊，10万澳门元或者以下嘅消費爭議咧，調解或者仲裁都係免費噶。哦，原來消委會嘅服務唔單止面向澳門居民，連旅客嘅消費權益都有咁周全嘅保障。其實我都是在消委會網頁知道的資料，裡面還有不少案例分享，你都可以自己進去看看，那就更加清楚消委會是怎樣致力保障消費者的權益了。